你每一日咧係要俾10蚊波子嘅。哇！呢個好黐線喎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，我係大夫。咁最近咧就有朋友同我講一啲好有趣嘅故事喎。係咩故事啊？係關於一啲 landlord 嘅故仔咯。哦，即係關於呢邊佢哋租樓嘅時候 landlord 同佢發生嘅一啲故仔。係啊。咁究竟有啲咩有趣嘅故事咧？咁其實佢哋分享咗好多唔同有趣嘅故事嘅，但係主要咧都係關於一啲規矩嘅問題。哦，明白明白。咁所以今日我哋呢個主題應該就係要分享下呢啲有趣規矩啦，係嘛？係啦，真係好有趣。有啲可能係朋友喺新聞見過啊，亦都有啲係自己親身經歷嘅佢哋。咁應該都好得意喎。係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好，第一個咧係非常之有趣嘅，就係唔可以屋企煮牛肉嘅。哦，唔可以煮牛肉啊？會唔會因為一個宗教原因？因為我記得有啲宗教係唔食牛肉噶嘛。我覺得都係嘅，因為可能有啲宗教唔食牛肉啦，有啲宗教唔食豬肉噶嘛。咁所以喺屋企唔可以煮牛肉咧，都有可能發生嘅，甚至乎有啲可能係 vegetarian。咁可能真係唔準煮肉，唔準食肉添嘅。咁所以呢個都比較得意嘅，我覺得。但係我覺得如果呢個唔俾煮牛肉，都對其實租客嚟講有啲麻煩啦。即係如果有時租客係真係好中意食牛肉嘅話，咁就一定喺屋企出邊食咯。係啊，所以即係如果你打包翻屋企嘅時候，都未必可以喺屋企食到。係啦，明白。我覺得如果從呢個 landlord 角度嚟講，如果佢真係一個因為宗教原因啦，或者個原因唔俾呢個租客煮牛肉嘅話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理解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作為一個租客嘅話，你覺得呢個條件你係真係接受唔到嘅話咧，一定要喺簽嗰陣時就問清楚啊。冇錯，如果唔係真係到時真係自己揾嚟搞㗎。咁其實除咗煮牛肉之外咧，都有一啲奇怪嘅規矩我都聽過嘅，就係唔可以喺房度食嘢。唔可以喺房度食嘢。係啊，同埋最緊要係呢個時間係 Covid 嘅時間啊嘛，咁通常都打包翻屋企㗎啦。咁唔可以喺房食嘅話，我都覺得好困惑嘅其實。即係話嗰個 landlord 定係規定你喺廳度食嘢先得嘅。冇錯。哦，咁我諗可能佢係唔想間房有任何嗰啲食物殘渣或者有味道啊，嘢有啲蟻翻嚟咁樣咯。應該係咁㗎啦，但係真係好唔方便。因為有陣時可能你一路做嘢一路食嘢㗎嘛，所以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就非常之唔方便。咁又係嗰句啦，如果大家見到呢個規矩嘅話，咁記得要同阿 landlord 傾傾先。係啦。我覺得作為一個租客嚟講咧，大家都要俾責任感，就係咧，你食完嘢佢要擦翻乾淨張台啊，或者整翻乾淨地下咁樣，就唔好留得任何嘅食物殘渣喺房度咁樣啦，係咯，大家就互相理解啦。咁除咗食嘢之外咧，咁我都聽過一個好有趣嘅，就係你唔可以同其他 tenant 咧有好熟嘅關係。哇！我覺得呢個有啲奇怪喎，已經唔係有趣。我覺得呢個有少少控制狂嘅感覺喎，即係關乎人際關係啲嘢，其實我覺得係自己自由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同邊啲人做朋友啊？邊啲人唔做朋友啊，都係你自己嘅選擇啦。但係冇理由一個 landlord 你咁樣管住人哋嘅喎，係咪先？因為有啲人咧同 landlord 住，其中一個目的可能就係想識多啲人。係咯。咁如果你限制佢唔同其他人傾偈嘅話，咁都冇咗嗰個意義，我覺得。好啦，講完第一個之後咧，咁就講到第二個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唔可以喺房度晾衫嘅。唔可以喺房度晾衫啊？呢個咧我諗真係要好 depends 喎。如果你屋企係陽台嘅話，我覺得係可以喺陽台晾嘅。但係如果你係租緊啲冇陽台屋企啦，譬如 HDB 有啲都冇陽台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覺得喺屋企晾衫又唔係一件好過分嘅事喎。咁其實我可能係男仔啦，咁我其實我都唔介意晾喺出邊嘅。咁如果係女仔咧，咁可能就真係好介意晾啲衫喺即係公眾地方。係啦，特別係同其他人住嘅時候啦，咁可能有啲女仔就唔會想自己嘅衫啊，即係比較私人嘅衫就同其他人嘅衫撈埋一齊咁樣晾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就有啲尷尬其實。所以我覺得晾喺房其實都係可以比較接受一個選擇嚟嘅，係咯。但係喺 landlord 方面咧，應該就係怕潮濕啊，或者發毛啊個牆。係啦，因為呢啲都成日見嘅。特別係如果你成日唔開窗嘅話，淨係開冷氣咧，都好容易造成呢個情況嘅。咁我就覺得作為一個租客啦，咁你晾衫記住開翻窗啦，保持空氣流通啦，咁最好就係咪先？咁就希望唔會發生呢個潮濕嘅問題啦。但係呢啲問題咧，真係要簽約之前啊，就同 landlord 講好啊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到時簽咗約再嘈嘅話，就真係好無謂。冇錯。好啦，第三個咧都係關房事嘅，就係只可以喺指定時間開冷氣嘅。咁我相信呢一個問題咧，應該係絕大部分嘅 tenant 咧都遇到過嘅。我都聽講過好多人有講過呢個問題啊。我諗其實主要原因係因為電費問題啦，係啦。如果你有啲 tenant 好中意開冷氣嘅，可能佢會開足24個鐘咁多嘅。咁作為一個 landlord 嚟講，咁可能嗰個月佢交嘅電費就會好貴咯咁樣。所以我覺得係可以理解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一個租客咧，你真係好中意開冷氣嘅，你係冇冷氣唔得嘅。你真係可以同 landlord 講下先，跟住就雙方協議啊，點樣分攤呢個電費啊，咁樣比較好咯，我覺得。呢樣嘢點解會造成困擾咧？咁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可能係有陣時放假，特別係可能有啲人係翻 shift 嘅話咧，如果你係指定時間，譬如夜晚先可以開冷氣嘅話，咁就
好困難啦，因為可能要翻通宵噶嘛。冇錯。咁你翻通宵翻到嚟，朝早8點鐘你話唔可以開冷氣嘅話，咁瞓覺點算咧？其實真係好熱嘅，係啊。係咯。所以呢一個問題咧，應該都係要事先搞清楚先。冇錯。同 landlord。係啦。咁講起呢個冷氣問題咧，我有個朋友同我講過，佢以前租樓嘅時候咧，咁佢嘅 landlord 咧都時不時會將隻腳咧擺喺佢嘅門下邊啊，測試下佢有冇開冷氣喎。咁通常我朋友都係關住門㗎啦，所以 landlord 就唔知佢有冇開冷氣㗎嘛。所以我就用隻腳咧擺喺門罅下邊咧，就測試下佢究竟有冇開冷氣嘅，係啦，就睇下佢有冇違規啊，喺一啲唔指定嘅時間度開冷氣咁樣嘅。雖然話 landlord 咁樣做咧係無可厚非啦，係咪？但係我覺得呢一個行為咧係好困擾嘅，即係每一次伸隻腳喺度 test 我個冷氣有冇開嘅話咧，其實你唔好以為嗰個 tenant 唔知先得㗎，因為你不斷咁樣做嘅話，其實都會 feel 到信任程度好似低咗，咁就我覺得個關係唔好嘅話咧，其實長期嚟講咧，嗰個 tenant 最終都會離開咯。同埋我覺得呢個少侵入咗個人嘅空間啊，係咪先？可能好多 tenant 都好想有自己一啲比較私人嘅空間㗎嘛，但係咁樣 landlord 咁樣做嘅話，其實有時係會令呢個 tenant 覺得好唔舒服咯，係咯。同埋喺我聽過咁多個經驗裏邊咧，其實大部分嘅 tenant 咧都係好守規矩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咁樣做嘅話，反而會令到成個氣氛唔好咯。同埋有陣時我啲朋友都有講過咧，當佢開門可能去廁所咧，咁個 landlord 都係咁樣行過咧，就 test 下究竟你間房凍唔凍。如果你間房凍咧，佢就會問你：你間房好似凍咗咁嘅咁樣。哦，明白。都係一個好困擾嘅行為。即係一啲好少嘅事都要挑剔啦，係嘛？好啦，第4個咧同第3個其實有啲相似嘅，都係關錢事。就係咧唔可以喺日照時間嘅時候開燈啊。哦，即係意思就係話日光日白就唔好開燈啦。係啦。咁呢樣嘢咧，我係有保留嘅。咁聽落去好似好 make sense 咁，你朝早唔開燈，夜晚先開燈，好 make sense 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係落雨嘅時候咧，天係可以好暗噶嘛。冇錯冇錯。咁如果好暗嘅時候，你都唔俾我開燈嘅話，咁真係有啲過唔過去喎。係啊。好唔方便咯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呢個規矩可能要 flexible 啲咯，即係大家都係要冚好咗先啦。即係可能咩情況下可以開燈啊，咩情況唔可以開燈咁樣 OK 咯，係咯。但係就唔好話硬性規定話日照一定唔可以開燈，咁樣就真係好奇怪啦。第5個咧真係非常之有新意嘅，但係咧就因為 COVID 先會出現嘅。係。咁佢咧就係當你係 MC 啊，或者係喺工作時間咧，你留喺屋企嘅時候咧，你每一日咧係要俾10蚊波子嘅。哇！呢個好黐線喎！呢個咧其實我喺新聞睇到嘅啫，但係我見到之後咧，我係相當之驚訝嘅。我真係嚇一跳喎！呢個即係如果你 MC。我留喺屋企都要收我錢嘅喎，但係我覺得係好冷酷無情喎呢件事。冇錯啊，係咪先？即係我病咗㗎啦已經，你仲要收多我10蚊，其實係好不近人情咯。我覺得係嘅。特別係依家咧，好多人都 work from home 啦。咁雖然話 work from home，其實咧，我相信好多公司咧都係冇資助佢哋嘅電費嘅，係啦。咁如果 landlord 咁樣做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好不近人情嘅。即係 work from home嘅時候，你每日都要喺屋企㗎嘛。咁如果每日都要俾多10蚊嘅話，咁嗰個月可能就要多幾百蚊㗎咯，係咪先？比較唔好受咯。係咯，比較唔好受咯。咁雖然話我哋啱先提過有5個好奇怪嘅 landlord 或者啲 rules 啊，係咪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咧係冇遇過嘅。係啦，咁我之前都同阿大夫一齊住啦，係咪？咁都同 landlord 一齊住嘅。冇錯。咁嗰個時候咧，真係其實大部分 landlord 咧，我都可以話係幾好人嘅，喺新加坡係啦，做嘅嘢咧都好自由咁。有陣時咧，可能話唔可以 cooking 啦，係咪？但去到最尾咧，同你簽約嘅時候，可能咧個 landlord 都同你講，其實你可以煮下少少嘢啊咁樣嘅。又或者我哋可能有時去街嗰度好夜啊，佢都唔會管我哋去咗邊咁樣嘅。係啦，其實都俾好大自由到我哋嘅。啊，係啦，因為有陣時我哋啲朋友都有講過咧，佢哋有指定時間翻屋企嘅。凌晨唔可以翻屋企，可能會嘈到人。佢話：哇！好似宿舍啊呢個規矩，真係好誇張㗎！如果個 landlord 真係好嚴格嘅時候，所以我都好慶幸啊！真係暫時我哋遇到個 landlord 都係好好人。咁其實可能講下我依家個 landlord 啦。咁我依家個 landlord 咧都係非常之好人。咁喺我 work from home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都好好啦，因為大家都 work from home 啊嘛，係啦。咁佢就會叫埋我一齊食飯。即係唔會叫我俾10蚊，反而叫我一齊食飯。哇！真係好人喎呢個。係咯，咁我先覺得呢個世界係有人情味嘅，即係唔好因為一啲少少嘅便宜而傷害到大家嘅感情咯。冇錯冇錯。好啦，咁講咗今日咁多啲有趣嘅新加坡租屋嘅一啲規矩之後啦，唔知大家有冇啲再得意啲嘅可以同我哋講咧？又或者你覺得有啲好唔合理嘅都可以同我哋 share 嘅。又或者你作為一個 landlord 啊或者 tenant，你對呢啲規矩有咩意見咧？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嘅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